由粉嶺上水出發人士，可沿粉嶺公路、新田公路、元朗公路前往屯門。見到呢個巴士站嘅時候，請靠左行駛。上橋後轉右並向前行。到此路嘅盡頭時，請轉左。轉左後馬上靠右，並於第一個燈位轉右。轉左進入陽清路，向前行駛就會到達獅親公園。駕駛人士可以先喺呢度放低親友，然後往附近嘅停車場泊車。